嗱，叫得地獄廚神咧，就並唔係浪得虛名㗎。邊種地獄廚神先？美女廚房煮到好難食嗰啲地獄廚神啊？上得我哋鑊氣之王嘅就梗係嗰啲 Gordon Ramsay 成日鬧人好有料嗰啲嘅廚師啦。所以咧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百里先，就揾人稱地獄廚神嘅華哥。阿波！我姓葉啊，名就叫魚肉，夠肉嘅肉，葉肉華。有人就叫我華老闆啦，有啲人叫我華哥啦，咁嘅樣啦。有啲報道話你係呢個地獄廚神嚟㗎喎。係啦，唔係嗰種煮嘢食唔好食嗰種地獄廚神。我知，好有嗰啲朋友俾面叫到嘅啫。呢個你都中意呢個稱呼嘅係咪？冇所謂㗎，一句啫嘛。係嘛？冇所謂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你係因為佢哋話地獄廚神，因為你知啊，嗰個美國嗰個地獄廚神就好中意會鬧人嘅。我都一樣㗎。你都一樣。其實因為點解咧？係因為咩原因中意鬧人？嗱，有時我哋比較急性啊，啲嘢做到唔靚啊，有時交代啲嘢啊做唔到咪鬧一鬧。不過我哋講一講就過㗎啦，冇咩嘢冇擠冇擺喺心入邊嘅。即係有要求咯。啊，一定人一定有要求，如果冇要求就唔會進步啊嘛。你一定要有要求咯，係咪？客仔要求我哋都係要求員工㗎嘛，係咁簡單㗎嘛。佢哋都接受㗎係咪？接受，佢知道我嘅性格嘅佢哋。因為跟住好多年啊，有啲跟咗好多年嘅，你知道我哋講咧就冇嘢嘅，即係開槍數一數咁樣就冇事㗎啦。我10幾歲就喺廚房㗎啦，喺新加坡起手做學師，跟住去過沙巴啦、沙撈熱啦，去過文萊啦，去過英國啦。以前係喜來登㗎嘛，咁而家都係㗎，而家都有㗎。依家都係喜來登都係我嘅，依家都係我嘅。哦，咁會唔會一樣嘅嘢？有少少唔同，因為喜來登咧以前都係賣我嘅嘢嘅，但係依家呢度咧我就有研究多少新嘅嘢出嚟咁嘅樣啦，有少少唔同啊，又唔係講咩啦。喜來登有嘅嘢我哋都係有嘅。咁啊依家喜來登咧我就交俾我仔同埋我哋呢啲經理啊，有師傅嗰啲打理咯。馬來西亞好缺乏廚師啊，所以講冇辦法咯，自己落手啊。自己落手。如果係講揾到人，我都係要企喺幕後噶啦。哦，你都會推嘅。一定會推嘅，冇辦法嘅。而家趁呢個時間咧，你去準備，係嘛？我哋入嚟偷師。我準備好啦，隨時可以入嚟睇噶啦。哦，而家嚟啊！而家。喂，師兄，咩料啊？我邊度知啊？你唔問佢，可能係食物敏感，可能係遺傳，總之有排搞啊！要攞翻俾法醫驗 DNA 先知啊！唉，唔知啊，你自己睇啊！師兄，唔使驚，用 Circle DNA 啦，佢係全世界最全面嘅基因快測，只要喺口腔裏邊數一數，2至3個星期內就完成你嘅個人 DNA 分析。超過500個報告，20個類別，包括組員構成、癌症風險、藥物反應、疾病風險、營養要求等等。係咪真㗎？當然係真㗎啦 ！Circle 採用最先進嘅基因技術，準確度達到99.9%。18日後就會喺 Circle App 度收到你嘅報告。嗱，我咧就收到我個 DNA 測試報告啦。分析咧就話我嘅癌症同埋遺傳疾病風險係屬於正常，非常之安心嘅。高膽固醇同埋脂肪肝風險咧係絕對有啦。嗱，呢個好笑喎，組員分析咧就話我有中東同埋非洲血統，唔通我係黑鬼？語言同埋 IQ 創造力水平係高嘅。啊，我終於揾到個肥胖嘅原因啦！原來就係因為壓力而導致肥胖，呢個一定要我同我太太講一講先得。嗱，預防勝於治療，只要你能夠掌管自己嘅身體狀況，
改善你嘅生活模式，你就可以主管你自己嘅健康㗎啦。而家用 promo code Malaysia 咗，仲有40% 嘅折扣優惠，及早做好預防措施，保護你同埋你嘅家人。嗱，依家炸緊，呢個興旺發燒雞。我哋係採用呢個新鮮嘅菜鹽雞嚟嘅呢個都相當貴價，差唔多80-90蚊一隻㗎呢個雞都。呢個係我哋已經做好細嗰啲味咗㗎啦。呢個係將嗰啲味打汁落嘅雞入邊係。個汁嚟嘅。呢個係有味咗嘅，啦。呢個係依家隨風醫生嘅打針。哦。係醫生做嘢啦。你。我中意針喎。哦，哇！喂，佢真係好脹，好脹。張骨骨喎。呢個都係有雞汁喺裏邊。已經有啲味嘅，有鹽有成嘅。係。因為我俾成隻雞入邊都有味啊。咁變咗你個雞就唔需要預先醃啦。唔需要預先，我咩打開針。打完針之後再。2-3粒鐘咁樣俾佢吸收。好似打 Fila 咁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你打完針落去係咪？你就攞去俾佢風乾咯。因為佢入邊有啲味咗㗎嘛，你俾佢乾得嚟嘅都 OK 咗㗎啦。就打入個肉度係嘛？點解諗到呢個方法嘅咧？呢個咧又係一個香港師傅幫我講，佢嘅構思係攞嚟做火雞嘅。係。即係佢聖誕節攞嚟做火雞，火雞咁大隻點樣入味？係啊。個火雞咁大點樣入味？咁我聽到咁樣講，我就一諗到翻嚟攞呢個嘢嚟改嘅。哇，好嘢喎！呢個一個香港師傅，新加坡嘅香港師傅。係。佢叫做霍銘。呢啲以前係中國喺廣州啊好興啊嘛，棟篤雞做篤雞咁嘛，翻嚟咪個個跟住做棟篤雞咯。棟篤雞好多人做得精唔精啫。係。下次自己整都可以咁樣打針落去喎。係喎。係咪啊？咁我唔使醃咯，係咪啊？鴨都可以得喎。咩都得，我唔使醃喎。係啊。好方便啊！我又學咗一樣嘢啦。色水幾靚？哇，好靚哇！哇，呢啲色水真係靚喎。興旺發啦！興啊！哇！旺啦！發啦！發啦！嚟啊！91年我翻嚟咧創立許麗登。所以如果你問到我做咩，我會開呢間百利鮮咧，係咁嘅樣嘅，因為呢個疫情嘅問題。2020年3月就 lockdown，跟住咧我就6月幾7月就開一間百利鮮麵館。咁啊點樣樣？嗰啲伙計又冇嘢撈冇成，我咪開呢間咯。咁樣拉啲人出嚟，大家都有飯食有成咯，係咁嘅樣咯。咁啊做下咧個麵館，因為始終係個範圍好細，麵館做唔得幾多錢啊！後來慢慢我就將佢改為做食飯菜嘅嘢，做下嗰啲客仔又接受咗。咁樣咧我就慢慢又改啲做啲魚翅啊、鮑魚啊、海參嗰類嘢咯，咁樣咯。因為嗰啲比較見得到錢咯，慢慢做咁樣，做下客仔又接受咗咯。咁樣慢慢就呢個故事就咁樣開落去咯，係咁咯。呢一個咩名頭啊？呢個乾爆許味。乾爆海味。嗱，首先我哋就將呢個蒜頭、葱頭仔爆香你先。係。跟住再將啲配爆落去炒香。跟住落去燜啦。跟住調上炮台落去燜一燜嘅，燜起6-7分鐘啦。燜佢6-7分鐘啊？燜6-7分鐘啦。阿華哥，你唔似60幾歲喎？係啊。你唔似60幾歲喎？似啊。似地啦，冇話唔似啊。仲好炒得喎。嗰個蝦柳嚟嘅呢個就黑松露魚片。黑松露魚片。魚片啊。呢個黑松露㗎。呢個黑松露嚟嘅。呢個魚片咧，我哋首先咧就準備一個較好嘅汁水，嘅魚片一熟咗，我哋就拉油就放翻落去啦。
唔係攞嚟炸，攞嚟煎就比較香。哦，唔係攞嚟炸。唔係炸煎，攞嚟煎。好正喎呢啲。呢啲係老虎蝦嚟啊！呢個係花蝦，花蝦。啊花蝦都係屬於老虎蝦嗰種類嚟㗎啦。呢個鴛鴦河粉。有咩秘訣啊？呢個阿華哥。呢個啊，咪最緊要個河粉炒香你咯。呢個滑蛋咯，跟住放埋滑蛋咯呢個。個滑蛋臨尾落。滑蛋包俾落啦嗱。係。哦，跟住就咁啊有層次感啦。哦，好快手喎。有蛋花喺度啊！哦，個蛋係喺後邊喎。我就嚟70咯。係啊，唔似喎。幾個鑊一齊。手瓜起剪喎。哇！嚟華哥，我哋應該食，而家仲爭食凍起雞未過嚟啊？冇所謂食是但。我哋應該食咩先咧？你中意啊？你中意你中意食邊個先都得。呢個咧，呢個先好，因為呢個河粉淋起冇咁好食淋咗就唔好食㗎。淋起冇咁好食，因為佢係脆皮河粉嚟㗎嘛。脆皮河粉就係有兩種唔同嘅口感啊。係。脆。你下邊嗰個底嗰個咧就一定要炒到嘅夠有鑊氣夠香味啊。係。咁嘅樣就變咧，因為我呢度好多人都係食呢個嘢㗎。係。呢個我真係我未見過人做，好少人做。炸河粉。好少人做。係話嗰我冇食我自己嚟，冇係我成日食啊。嚟攞菜，哇！呢個河粉嗰個脆啦，好得意啊！好正。平時咧你煎河粉咧，佢只係可以有少少焦香。但係呢個咧直情係有少少。咪攞咩攞？你食下呢個耳睇下，呢個係黑松露炒。黑松露炒呢度呢個其實係咩石斑魚啊？呢個龍虎斑嚟嘅。龍虎斑。咁跟住呢個菇咧，我見係有4種喎。呢個新鮮菇嚟嘅。新鮮菇嚟啊！有啲白肉菇啊，有啲雞髀菇咁樣啊。係。炸過嚟炒啦。炸過嚟炒。咁跟住咧。咁你就落松露係落松露油啊。呢個係白色嗰個用松露油。呢個就係落黑松露。哇！好香啊！好香啊！我想食海參啊，因為慢慢食海參嗰度唔怕嘅，因為石斑好靚啊！因為海參嗰度好夠熱，有咬冇裝置。好啊，啱啱好。嗱，呢個有乜特別啊？呢個你咪試下聽下咯。我都有一個薑葱炒海參都好多人食噶。好腍啊，腍出嚟又爽口，同埋點解有少少辣辣地咁嘅？既有少少辣椒仔啊嘛，我要放少少辣椒仔嘅。哦。你有咩招牌菜？佢話冇咩招牌菜，樣樣都係咁盡啊！樣都好食，原來就係。係喎。好，呢個咧就係花蝦，白豉油王。豉油王蝦花。哇！呢隻蝦都唔細啊，呢隻。唔細嘅，呢係屬於老虎蝦嘅種嚟㗎嘛。老虎蝦嘅種啊。老虎蝦種嚟嘅，呢個叫花，佢哋叫 flower。flower。哇！佢熱辣辣嘅，個頭仲出煙嚟㗎。你睇好多膏啊都。刀叉嚟。有膏嘅。好多膏啊！嗱，呢個好多膏啊！呢個蝦。你有摸到靚？好高啊！呢個豉油好靚喎。OK 冇？OK 啊。嗱，呢雞咁嘅樣，呢度半隻啫喎。呢度半隻啫喎。可以食啊！你試下睇下，你愛食呢個雞就要攞多少雞飯嚟試下。而家呢個雞飯唔錯嘅。呢個飯裏邊係有雞油啊。有雞油，有好多種嘢啦，有好多香料啊，有蒜蓉啊，有薑啊，薑為主力啦。蒜頭好重。你試下薑。薑。呢個飯咧，你冇餸都可以食啊！你冇餸都食得。但係你又有嗰種油香味啊！係啊，嗱，好爽口㗎都。夾件雞試下。係一定要配。夾件雞試下。嗱，呢嚿靚啊！呢嚿。頭先我火。呢嚿二道嚟嘅。二道咧。即係佢唔係嗰啲。我哋冇落黃薑粉嘅，落黃薑粉唔靚嘅。
呢塊牛皮去到，呢個係馬來西亞一個好特色嘅雞飯。你可以試下嘛，呢個雞飯好多人中意食啊。個酒，佢頭先個尾嗰個玫瑰露係精髓嚟㗎，係咪啊？咪梗梅雞露嘅。嗰個係咪再整更加香嗰隻雞？哇，好大條喎！筍殼魚啊，就係。哇，呢啲幾多 K 啊？3K。3K 幾啊3K 幾啊？哇，好大條筍殼啊！ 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大條。野生嘅100%野生㗎。100%野生啊！哇！哦，係啊！我唔係嘅，呢個係咩？呢個4K啊！哇！呢兩個筍殼4K。哇！哇！嗰條龍蝦，嗰個龍蝦好生猛。東星品。東星。係全部都靚嘢。全部靚嘢啊！喂，會長，走啦！你仲食？喂，點搞啊，大佬咁樣落去，嘢我哋1、2、3、4咁，你咁樣食法，我唔想第5集見到淨係見到你，見唔到我，因為你阻住晒成個鏡頭咯。炒飯真係好香喎！但真係夠啦！嗱，大家唔該勸勸佢啊！如果仲想睇第5集嘅話，唔該幫手。喂，快啲！唔要走啦！